又有我哋即刻開始我哋今日嘅生日派對嘅第一個遊戲 ，Gigi 都要同我哋一齊玩嘅。呢個遊戲咧好啱我哋今日嘅，因為我哋今日話要向世界出發啊嘛。咁咧呢個遊戲就叫做世界明星知多少。哇 ！Gigi 個 G。一定係好有難度㗎啦。係啦，咁啊點樣玩法咧？就係頭先我哋一開始都有同大家講過咧，我哋個遊戲需要用到大家部手機嘅。咁所以頭先講過啦，如果有數據嘅可以用你數據啦，如果冇數據嘅快啲問我哋現場工作人員攞個 WiFi 嘅 password 啦。咁跟住落嚟要做啲咩咧？等我哋嘅熒光幕同你嘅台面上面咧都會有個 QR code 嘅。咁啊想先請大家 scan 咗 QR code 入到去我哋呢個遊戲嘅版面。嗱，提醒大家聽清楚先，入到去個遊戲版面之後，你哋要輸入代表住你哋個名，因為如果陣間唔知你係邊個咧，我哋係唔知邊個贏嘅。咁所以 scan 完之後，你要輸入嘅係你哋嘅會員編號。好啦，既然嚟講，我哋見到有好多嘅粉絲朋友已經入咗嚟，我哋有360幾位資源群咧，已經入咗我哋嘅遊戲版面啦。記住係啦，大家都好乖，加咗你嘅會員編號啦。跟住落嚟講多次遊戲玩法，我哋有10條問題，每條問題都係關於世界明星嘅問題嚟嘅。每個問題會有4個選擇，你哋要快而準咁樣揀啱。即係嗱，每條問題有20秒時間俾大家作答。當然咧，如果你越快揀啱咗答案咧，你嘅得分就會越高。10條問題之後，累積得分最高嘅10位專員就會得到獎品，就係同 Gigi 合照嘅機會啦。好啦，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就要睇下我哋嘅問題㗎啦噃。好，即刻開始我哋10條問題嘅第一條 ，Gigi 一齊答好唔好啊？我要即刻講㗎。唔係，我哋一齊估。世界明星知多少？預備。Logan，你睇自己嗰個版面就得㗎啦。呢度係邊度？嗱，冷靜啲大家，我嗰陣一定唔係中國。Gigi 你覺得咧？我覺得係中國以外嘅某一個。嗱，而家已經有200幾位前問答咗，究竟邊度咧？邊度係？正確答案係紅色嘅柬埔寨。究竟暫時第一名會係邊個咧？好啦，我哋睇睇暫時第一名係邊幾位先。嗱，但係呢條熱身大家知道仲有9條啊。而家暫時最高分嘅係125，暫時啫，唔好咁興奮住。我哋仲有第2條問題，睇下咯喎。這是哪裏咧？哇！嗱，冷靜啲啊，佢有可能係澳門嚟㗎。你講一次之前呢個。哎呦，不錯。究竟係邊個咧？哎呀，唔好遮住大家啲答案。佢哋嘅手機睇到就放心 Gigi 係。嗱，呢個我諗唔識特指 Gigi 真係有14個人揀咗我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你哋一定係想引起我嘅注意啦。而家暫時最高分嘅係006。嗱，每一題我哋嘅走勢都唔同㗎。競爭好激烈。好啦，我哋又睇呢個邊度先。哇！我估到啦，已經呢個。哇！嗱，有2個，大家睇清楚。究竟歌劇院定歌舞廳咧？Gigi 想唔想喺呢度開演唱會有機會嘅話？我會加油。努力，澳洲、大洋洲嗰邊等緊你。好 ，Gigi 我又係想問下啦，呢5個朋友一定係想引起你嘅注意係咪？既然係咁，喂，呢5個揀文化中心，你舉手俾 Gigi 注意下你好唔好啊？唔使怕醜，真係有啊！其實我想講會展都係有啲似嘅，但係大家竟然會揀咗文化中心。好啦，暫時係0073最高分啊，頭5位嘅走勢係咁嘅。好啦，我哋又睇下呢一條問題先。呢個大家一定喂，我知道有專業粉喺嗰邊嚟嘅。睇呢次呢張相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張相真係。你認唔認得呢張相喺邊度影啊？之前馬來西亞雙子星塔。好嗱，呢個真係發現嘅，大家都答到。睇下暫時嘅走勢先。哇！咦，係咪都係0073暫時最高分啊？好勁係咪？嗱，我哋跟住咧就要問下啦，呢一度嘅全長萬里長城最長。嗱，千祈唔好撳翻出去查，撳翻出去你就會離
㗎啦，玩唔到落去㗎，除非你有兩部手機啦。究竟全場幾多咧？嗱，冇可能係毫米同埋米嘅，呢個俾大家知。專業你覺得係紅色定藍色啊？大家要注意呢個標點符號。呢度呢百幾位就係睇漏咗個標點符號啦，佢以為係一撇啊！非常之古惑啊！呢一條好古惑。哎呀，Gigi，0073已經離開咗午覺，佢一定係睇錯咗少數點啦。好，下一條喎，第6條啦，我哋仲有5條。邊度係邊度咧？嗱，首先我知道重慶係冇光化喎。呢度究竟係邊度咧？我要睇佢上面寫韓文字定係寫中文字咯，睇嚟，但係佢寫中文嘅喎。非常之困難啊！呢好犀利。啱發現咗，唔係都最緊要係因為大家影得嗰張相。有呢個温書嘅機會。係，好啦，暫時嘅走勢又轉咗咯喎。記住 keep 住啊！第一個頭先講過嗰個獎品好好㗎。在途中地點戰士會同乜嘢動物戰鬥咧？哇！咦？4個我都唔知喎，其實。海豹可以喺陸地上面戰鬥嘅咩？熊貓應該唔會戰鬥嘅喎。之前你覺得咧？其實我覺得係一隻字咯。哦。點解唔係。嗱。點解嘅？我要咁嘅宣佈，咁多位由今日開始，長頸鹿係一隻字。記住啊！今日我哋邊個笑得咁大聲喺度恥笑我？好，暫時睇下走勢先。真係估唔到我呢個點解長頸鹿嗰度會戰鬥？嗱，問題越嚟越難㗎啦，所以大家 hold 住頭嗰5位或者頭嗰1位。呢個鼓樓咁喺邊咧？位於邊度？北京、重慶、台灣同長沙。專業俾 tips 得唔得啊？其實同呢個牆嘅顏色好似有少少似，我覺得。個答案係咪你咁樣？我唔知道。係，個牆嘅顏色係我淨係留意到你隻舞好靚。多謝。正確答案係北京。嗱，有溫書嘅知唔肯講嘢係唔同啲嘅。哇！好啦。G0298。跟住仲有2條啦。邊個設計咗呢個建築？哇！嗱，首先呢個係西班牙係咪？定係邊度咧？我要唔記得啊？嗱，一定係叫安東尼嘅，我知道。梵高係畫畫嘅，高爾夫係打嘅攞嚟，即係攞嚟安慰嘅。好緊張！嗱，我哋而家冇下一條住，因為而家第9條啊嘛。G0298，你有邊個嘅 friend 手過嚟睇啊 ？G0298，G 喺嗰度。你好，可唔可以講一下你此刻呢一個心情？嗌出嚟嘅你嘅心情。好緊張。我知道你好緊張，但係你唔好緊張住。係，但係我想問埋1956喎。係1956你喺邊啊 ？G1956，喺隔離啊！哇，你兩個直情要搶手機喎，陣間。大家一齊做嘅。哦。1、2、3都喺晒度。哦，1、2、3都喺晒喎。哇！嗱，我細個睇好多嗰啲咧，即係宮廷爭鬥嗰啲劇咧，去到嗰位佢哋就扮晒一齊，但係最尾嗰條佢哋就開始會鬆散。咦？係呢個咧定係呢個？之後到最尾1秒撳咗嗰個，結果第4名就上咗嚟。第4名喺邊啊？第4名係咪？第4名係邊個？0892，哦，唔係。哇！加油西班牙！張啊！加油啊！好啦，我哋睇第10條啦。好啊，大家！天啊！哇，嗰邊究竟 double points 哇！這是哪裏？嗱，有溫書我會知啦。天啊！天啊！個答案係呢個入面張相有嘅顏色都唔會喺呢個答案嗰度。唔係喎，都有喎。
比較少嘅部位。即係係台灣嘅。好啦，頭先講過頭10位係會有呢個獎品㗎嘛，我哋即刻 Gigi， 我哋睇睇究竟頭3位係邊3位先。40位我哋就會宣佈嘅，大家唔使擔心啊。第3名 G0298，第2名 G1947，第1名係 G0447。我想問0447喺邊度啊？0447，哦，恭喜你！1947又喺邊度啊？1947嗰度，仲有咧0298咧。哦，咦，佢哋冇發生我哋諗嗰樣嘢之前，但係有一個就唔知點解，佢一定係好偉大地，係好偉大。好嗱，不如咁我哋先請啱啱提示喺畫面上面見到頭3位嘅 G 品嚟到我哋舞台附近嘅位置揾我哋嘅面線，因為陣間我哋會逐一安排佢哋嘅獎咧。頭先都講過啦，就係、每一位都可以得到喺台上面嘅呢個位置同 Gigi 獨照嘅機會。我哋先請 Gigi 喺中間位置準備先，大家亦都可以咧登出翻啱啱嘅遊戲，變翻做相機模式，幫 Gigi 多啲靚相㗎啦。另外咧，仲有第4至到第10位嘅，咁我哋亦都會等 Gigi 咧去宣佈。咁我哋先會請我哋頭先答咗第2至到第10名嘅專業粉逐一上嚟同 Gigi 影相先，跟住咧就會到冠軍嘅朋友，除咗可以影到相之外，仲會有即影即有相嘅。好似嘅 Gigi 頭先嗰幾條問題，你覺得啲粉絲專業粉答得好快？同埋都好留意你，我覺得好感動喎嚇。非常感動，同埋其實有啲問題都非常之困難，其實我都真係唔識答。係。但係大家見多識廣，我非常欣慰。同埋我都係想非常欣慰。嗱，我都係想問多一次，今日之後大家要記住長頸鹿係幾多個字啊？呢個係要計數。係。即係因為之前咧，我細個有一個情況，唔知大家有冇聽講過？有長頸鹿，就係個情況就係0.5。你講埋個故仔先。0.5加0.5等於幾多？大家就係好聰明啦，係咪？你嘅答案咧？我嘅答案係0.25啊！咁所以從此有一個好好嘅朋友，佢就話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哲學性嘅問題，因為1/4，唔係呢個係點講咧？嗰個叫做1/4係嘛？就係呢一個就係0.25係。1/4嘅1/4就係0.25。1/4乘緊係16/1。唔緊要啊，之前數字你應該讀到係咪？我哋先宣佈。我哋請 Gigi 逐一宣佈第10位至到第1位嘅專業粉嘅會員同學好唔好啊？